咁咧今日嘅特賣咧推介咧就係我身邊啦 Cod Company 嚟自英國和弦線嘅線材啊。咁咧喺我手上邊呢一條咧推介俾大家咧就係一條入門至到中級嘅系列啦，叫疏拉啦。咁咧有 RCA 啦，或者有平衡嘅，咁亦都有少少唔同嘅長度可以俾大家選擇，數量唔多。咁咧我哋去到呢個價錢咧係去到3折左右嘅。咁啊詳細價錢要上嚟睇睇下。咁咧就呢個應該我相信個反應會好好啊。咁咧第二條介紹俾大家咧就係高級系列啦。咁呢條咧就 Signature。咁 Signature 咧會係用到個技術咧會用到 Tune Away 嘅技術嘅。咁咧就當中咧我哋會有 balance 啦，或者有 RCA 啦。咁咧就呢條線咧我哋大概咧係做半價嘅。咁咧就我哋有時示範咧都用呢條線嘅，所以知道佢嘅質素有翻咁上下嘅。咁咧如果你哋係有興趣呢條線咧，就記得要上嚟睇睇啦。咁最後咧介紹一條喇叭線俾大家啦。咁呢條咧就係喺 Cod Company 裏邊咧，喇叭線裏邊咧都屬於係中級嘅。咁呢條咧就叫 Epic X。咁咧就線身都好粗啦。咁就見到佢啲插頭咧都係用最新嘅 Cod Alloy 嘅香蕉插啦。咁都會有唔同嘅長度，咁啊數量都唔係好多。咁呢條喇叭線咧都係大概做到半價到嘅。咁其實係好超值嘅。咁所以咧除咗我手頭上呢度介紹呢3款 Cod 嘅線材之外咧，其實都仲會有其他選擇俾大家嘅，有平有貴。咁總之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記得上嚟睇睇啦。咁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